Hello， 呢度係打麻雀有小靚狗同 OK， 頭先喺度調鏡頭，咁就最有幫我摸牌，唔該佢哋打這一晚先，一砍9索喺手，正，好又摸對7萬，入得唔錯吓，好打個靚女先，今日我哋順德嘅3冇開業啊！有冇去湊熱鬧？大家好摸個白板，咁打3萬而家入隻叫好摸隻1索咁，而家叫胡啦。我叫兩邊啦。坐穩啦，坐穩啦。期待下先 ，OK 冇事。OK 6同自摸啊，5隻馬嘅。第2鋪，滿手卡窿篇章。碰咗佢啦，上家髀都碰。太肉酸啦！一砍牌都冇啊，碰咗都叫有得砍啊！好入隻靚2索，白板啊！1 4索選開，而家抬轎，好抬到啦，咁就叫7索同埋卡窿7筒。咦，白板7隻馬嘅，第3鋪，呢個起手牌非常之唔錯，罰咗隻紅中一砍，做乜啊？差別數都唔咁你唔又走放啊？OK， 咁我打4索啦，而家叫。一陣就走放啊！好蠢，我諗住好連發，應該係 Wendy 大係咪？對家後對1萬咩 ？OK， 扯咗個自摸過嚟先，7隻馬嘅，就係佢走個紅包。第4鋪，我睇下打咩先，打8筒啊！摸隻白板先，其實入隻都叫嘅。OK， 摸白板真係叫胡。哇，上家碰8萬啊！咁我要碰，而家拖牌。OK， 9萬自摸8隻馬。最後鋪，咁睇起手牌麻麻地咯。入隻3萬就唔係咁講啦，我打熟仗先。OK， 而家打翻牌。冇啊，絕招啊！石落而家鹽鼻湯，鄭張先仲要。係啊。摸對9萬咁啊，打埋個靚女先啦。砰，打翻牌。而家都叫入隻叫胡嘅。好，下家暗降6萬。打翻佢啦。好，今日打埋西，碰咗都可以叫 A 碰，即摸即碰啊！而家叫一個正張嘅4萬，感覺係非常之好啊！
OK，摸到，10隻馬吓，點緊支 point 啦，拜拜。